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龍仔啊。今日我哋又去深圳布吉丹竹頭嗰丹田東小區嗰度咧去影嗰套屋。點解呢？因為個業主啊又劈價啦，自己劈啦。之前咪話60-70萬買過來啊，嗰陣時都已經係蝕本20幾萬嗰當時話賣39萬8嘛。咁而家佢未賣出去，而家要自己劈價到3萬，話36萬8咁就賣㗎啦。咁我頭先咧就從福田嘅江夏北嗰度搭地鐵來到呢度。我從豐田江夏北搭過來，經過黃浦江、羅湖北、布吉，咁到石牙嶺咧，總共就係4個站就到我哋石牙嶺啦。咁就係10幾分鐘到20分鐘咁就到呢度㗎啦。咁我從呢度咧一陣間搭個巴士過去。巴士過去呢，俾大家睇下搭幾多個站，1個站、2個站、3個站，我哋搭到呢個丹田人行天橋嗰度幾多分鐘呢？俾大家睇下啊，6分鐘，全程加埋行路，從呢個地鐵口加埋行路呢，就係到我哋屋苑呢度呢，就16分鐘咁就到㗎啦。咁呢套屋嘅話，而家即係個業主呢，佢之前呢係話都2500，咁我哋保守啲咧冇話都2500啦，都2000蚊就得㗎啦。咁佢之前話39萬8，而家36萬8，咁我哋都2000蚊，咁一年都可以租2萬4㗎啦。咁差唔多咧就係，如果係扣全租嘅話，咁10年都差唔多回本㗎啦。咁好啦喎，咁如果對呢個屋苑有興趣咁跟住我鏡頭，我哋而家行過去睇。而家我先出地鐵，出完地鐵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坐個巴士過去。咁如果我哋睇呢個地鐵站嗰度行到我哋屋苑呢，咁就有少少遠啦，3公里咁。咁同我哋屋苑最近嘅地鐵口，如果要行嘅話，咁我哋可以搭到3號線嘅丹竹頭地鐵口嗰度行到屋苑呢，就係1.5公里左右啦。咁因為從福田搭地鐵到呢度呢，最近嘅站呢，就係我哋石牙嶺啦，坐14號線。咁坐到呢度呢，即係話10幾20分鐘嘛，4個站嘛。但係呢，從呢個地方呢，我哋就有搭個巴士過去先方便。如果係行路話3公里嘅，咁就遠到啲㗎啦。如果你要行路呢，就搭到丹竹頭地鐵口，行翻屋企近啲。咁我呢選擇從呢度坐地鐵。唔係坐巴士過去，咁好。咁而家我睇呢個石牙嶺地鐵站呢度呢，就等巴士過去啦。我哋坐邊個巴士過去呢？俾大家睇下。我哋坐呢個498，坐呢個498石牙嶺地鐵站498過去呢，坐到呢個丹田人行天橋呢度，1、2、3個站，2、3個站。咁有個快啲嘅呢，唔係呢部，有個一兩個站可以到啊。咁我哋而家坐呢個去啊。498，咁而家車來到啦，我哋坐呢個491過去。掃碼成功。咁我哋而家上到車噶啦。好，而家我哋到屋苑樓下呢度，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哋屋苑樓下呢個巴士站，去點樣搭車？咁我哋就係喺呢度丹田人行天橋度搭到2個站，就到石牙嶺地鐵口嗰度啦。咁嗰度呢就可以搭14號線，坐4個站就可以到福田嘅江夏北啦。我頭先呢就喺福田江夏北嗰度搭車過來㗎，係咁。或者呢，我哋係睇丹竹頭地鐵站嗰度。丹竹頭地鐵站嗰度，呢度丹竹頭地鐵站，坐2個站呢都可以坐到我哋屋苑呢度嘅。有幾趟車都係丹竹頭地鐵站嗰度啊。呢趟呢丹竹頭地鐵站嗰度，丹竹頭地鐵站呢度呢，又係坐2個站就到我哋呢度，可以搭3號線，可以選擇搭3號線嘅丹竹頭地鐵站落車，坐1個站2個站到呢度，又可以坐14號線到石牙嶺地鐵站嗰度落車。咁呢2個地方落車唔同呢，就係爭高2公里嘅啫。
睇單租頭地嚟站落車過來呢，就有1.8公里到咗。如果睇石雅聯地鐵站過來呢，3公里多啲咁。咁而家我哋就落入村㗎啦。唔知之前大家有冇睇過我上一條片，上一片都來影過俾大家睇。嗰陣時呢，業主嘅賣39萬8蚊，咁而家呢佢未賣出嚟有啲急咯，叫做劈價36萬8要啊，急住出就係咁啦。咁而家我哋到咗嘅屋苑樓下呢度，咁又再次影下呢度一飲飲食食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度呢有個賣涼菜嘅，呢度呢有個肉店。呢度呢係一間士多店嚟㗎。呢度呢賣嗰啲煎包啊、蒸餃啊咁嘅。咁呢度呢仲有個士多店家樂通。咁呢條巷仔入去呢，仲有幾間係食快餐嘅。上次冇影到嗰度前面有個大嘅超市，咁我哋行到個大嘅超市嗰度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哋住喺呢度呢，落樓呢就可以睇嗰隻超市度買嘢食㗎。買菜就煮。呢個賣水果㗎，呢個賣滷水。呢度仲有個回客街嘅士多店。呢間又賣水果㗎啦。呢邊係賣湯包嘅，所以話呢度樓下飲飲食食都仲係比較齊全嘅。呢度係食湯粉嘅。呢度呢仲有一間叫社區家庭廚房㗎，咁我哋都可以喺呢度食。呢間呢就係我哋屋苑樓下嘅大啲嘅超市啦。咁呢間超市呢，即係話呢，蔬菜百貨水果都係有得買嘅，比較大，有1000幾平方咁呢間超市。呢度仲有一間賣涼菜嘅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上樓俾大家再次睇下呢套屋咯。而家係下晝嘅差唔多7點㗎啦。大家都啱落班翻來，你睇下大家都開咗燈。好，咁我哋就上樓啦。好，而家我哋到屋苑樓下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度嘅環境。呢度係我哋嘅高度1樓嘅電梯大廳呢度。我哋呢個係有電梯，咁又係總嗰8樓，我哋去翻2樓。就話樓層唔高光線呢一般般咁嘅啫，唔係話好好。好，咁而家我哋到呢度啦。俾大家睇下呢度高度嘅環境啦。開埋燈先。咁而家晚黑嘅7、8點嘅啦。咁我哋入嚟呢，佢就係左手邊呢度呢，就係廚房嘅。佢廚房呢度呢，到咗一字排開嘅廚房，下邊啲消毒碗具都係有嘅。咁廚櫃星盤煮食爐油煙機咁仲算係幾多乾淨㗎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廁所啦。廁所呢度呢，而家呢就係可以淨係得翻一個馬桶咁嘅啫，夾唔到乾濕分離咁細啦。咁呢度就有個星盤，上面有個熱水器，就係咁啦。你扣板俾大家睇下就係咁。咁嘅客廳都唔大俾大家睇下。咁嘅客廳就係放到3人位嘅梳化。咁呢個位置如果要放食飯台嘅話，咁都可以放個伸縮嘅細啲嘅2人台、4人台，4人都有啲夾夾嘅。咁呢度就擺咗一個細嘅茶台。咁呢邊呢擺翻個電視呢，65、75寸電視冇問題㗎。牆面都有少少嘅劃痕。呢個房間呢就係算係主人房啦。而家擺咗5尺嘅床，有個棉窗，但係光線都唔係話好好，一般咁嘅咋，都話算好差㗎啦。咁呢個呢就係一個簡易嘅衣櫃咯，到時候掉到嘅我哋重新買個衣櫃翻嚟就得㗎啦。如果出租係咁就得咯。有個棉窗，同隔離都好近，仲有台冷氣。咁呢度呢仲有個房間，呢個房間而家擺咗4尺嘅床，4尺嘅床都唔係話好大。
咁呢度咧有個棉窗嘅，都有台冷氣，天花仲係可以，即係埋啲牆面咧可能要油一油佢噶啦。呢度係我哋嘅露台啦，嘅露台就得翻咁大嘅啫。嗱，光線咧真係好一般嘅。呢度咧有個雙開門嘅雪櫃，呢個雪櫃咧都麻麻地都唔係話好邋遢。就係咁啦，咁我哋成間屋都睇齊晒㗎啦。呢套屋咧，即係話之前咧業主係60-70萬前幾年高峰期買過嚟嘅。咁前一排我過嚟影嗰陣時咧，佢就話劈價到39萬8啦。咁而家又未賣出去，又急啦，又劈價36萬8出喎。兩房有電梯有露台，就話光線差少少啫。2樓，佢之前係租2500蚊嘅，咁佢哋最保守都話可以租到2000蚊啦，冇話租2500。咁如果我哋自己住都方便㗎，咁從羅湖口岸搭車到呢度咧，即係16公里咁。咁我哋睇福田江夏北嗰度，頭先都俾大家睇過巴士站嗰度㗎啦。睇嗰度咧，我哋搭地鐵14號線，直接搭到我哋布吉嘅石雅嶺地鐵口，4個站10分鐘咁就到㗎啦。我頭先咧從嗰度搭過嚟嘅。咁我哋又可以坐3號線，坐到丹竹頭地鐵口。丹竹頭地鐵口嘅話，即係話同屋企近啲，1.8公里咁，行翻屋企就得，10幾20分鐘。又可以坐個巴士過來，1個站2個站就到啦。睇下邊一台巴士。石雅嶺嗰度咧就要坐巴士過來先得啦，有3個公里都啲咁嘅。坐巴士過來咧，有啲巴士咧係2個站有啲係4個站睇坐翻邊一台咯。俾大家睇下。如果我哋同江夏北過來咧係話有21公里，咁我哋坐地鐵加埋巴士加埋行路，咁坐到我哋屋苑呢度咧就40分鐘。如果係話江夏北坐到石雅嶺地鐵站咧，即係15分鐘，有冇望到？15分鐘到石雅嶺嘅啦。好啦喎，如果大家對呢個屋苑有興趣，咁嗱聲咯喎，嗱聲聯繫我啦。因為2房喎喺深圳布吉呢度36萬8，而家劈價到咁，你話去邊度玩？而家我影咁多都冇有咁平㗎啦，好偏嘅位置都冇有。咁呢個位置都唔偏嘅，從羅湖口岸福田過嚟都好近嘅。好啦，如果大家對呢個屋苑有興趣，嗱聲聯絡我啦，我係龍仔。我聯絡我上邊嘅 WhatsApp WeChat 都可以，香港號、大陸號都有更新到。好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微訂閱我頻道嘅，咁訂閱下、轉發下，俾個 like，你啲支持係我堅持拍攝嘅最大動力。今期就傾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